去呢個長洲行下，長洲碼頭、東灣、石刻、觀音灣、小長城，跟住玉璽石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喺5號碼頭搭呢個長洲渡輪，今日係搭9點45分嘅船，呢隻係快船嚟嘅，應該10點15分左右就去到㗎啦。哇，好多人啊，好多人，而家上船啦。好啦，到咗長洲碼頭啦。長洲就位於大嶼山嘅東南方，喺中環碼頭搭船，只需要30分鐘至1個鐘頭就去到㗎啦。望一望長洲，今日好多人，應該香港人已經抗疫疲勞啦。今日係星期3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喺一間食嘢先，呢間叫做通記，食佢一個最出名嘅沙爹牛肉米通。呢個沙爹牛肉米通呢，啲牛肉非常之腍，佢好似有少少淡麵湯底咁嘅，佢係好濃嘅花生醬，咁我加埋飲一杯奶茶。食完之後，我哋開始去第一站，去呢個石刻。好啦，首先經過長洲東灣泳灘，行咗呢個石刻。人係相當多嘅今日。個石刻唔知係咪維修咧，係封住咗嘅。咁而家行上去睇啦，石刻嘅發現嘅時間應該係1970年，詳細就唔係好清楚啦。法定古蹟長洲石刻。開咗呢個石刻之後呢，我哋經觀音灣就去睇呢個小長城。介紹呢個小長城先。小長城就長850米，入口就喺觀音灣，經芝麻坑，終點就係長洲最東邊嘅玉璽石。好啦，到咗小長城啦。開始行上去，因為佢側邊呢全部都係石欄啊，睇落好似萬里長城咁樣，所以有呢個名。好啦，好快上到一個亭嗰度啦。喺呢度開始咗航拍。首先我哋睇第一嚿嘅就叫饅頭石。艇喺左手邊行落去，咁就一路行落海邊就睇得比較清楚啲。
咗去第二嚿石嗰度啦。我哋一路行落去，跟住我哋去睇花瓶石同埋叮當石。呢嚿就係叮當石。點解叫叮當石咧？真係唔清楚，可能要行落先睇得清楚啲。呢個就係花瓶石。好啦，我哋嚟睇呢個花瓶石。好啦，而家開始行入呢個花瓶石啦，好窄嘅，啱啱夠一個人過嘅啫。呢邊穿返出嚟，跟住我哋去睇一個叫做人頭石。呢個人頭石你要繞過去側邊先睇嘅，真係相當似。遠睇係唔似嘅，要近睇行落去。睇完人頭石，跟住我哋去睇最遠嗰嚿叫做玉璽石。好啦，開始行落去睇，見到嚿玉璽石啦。其實仲有好多石嘅，不過需要時間揾，再有機會先至帶大家去睇。全程2小時左右已經連埋影相，乜都睇晒㗎啦。跟住我哋離開啦，準備返碼頭，食完嘢就結束今日嘅行程。嚟到一間叫做張記魚蛋粉麵，1959年都相當耐日子，即係60幾年，人都算多，因為今日都人頭湧湧長洲。咁啊叫咗一碗牛筋河，味道都唔錯，不過份量就好似少咗少少。咁啊加多杯凍檸茶，再食多2粒長洲大魚蛋，搭3點45分嘅船就離開。好，多謝各位嘅收睇，我哋下次再會，拜拜。